oh csc go my say my chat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five four three two one 哈喽各位，等多三分钟到，我哋就开始啦各位。 好啦，二零一七年八月十四号啊，咁、嗯、啊，正式嚟到今日嘅呢个 live 呢一节嘅晚迷早晨啊，各位早晨啊，咁、嗯、啊，见到好多朋友已经喺度啦，咁、嗯、啊，大家即管而家留言先。咁点解呢？咁、嗯、大巴呢，今次呢喺呢场波就写咗咧两页嘅碌纸啫，冇上次三页咁多。咁呢、嗯，就大都亦都预备同大家分享咗先嘅。 咁跟住之後呢，就再同大家一齊講下嚇、啊、你哋嘅留言啊，咁樣樣嘅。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啦，我諗琴日我諗好多有睇大包 page 呢。咦？停咗？O K？點解？等一陣先啊。睇一睇啊，係咪 O K 啊？想請問大家啊，唔該俾啲留言啊，因為我我自己嗰個直播啊窒咗。O K，睇落去應該 O K 啦。係、hey,，hello。 咁咧就嗱，首先誒、呃，我會同我寫咗兩頁碌 o 咁啊，同、嗯、大家分享咗我嘅碌 o 先。咁跟住之後咧，就同大家讀下大家留言啦，同埋睇下有冇人有興趣加入嚟啦。咁咧、嗯，首先第一樣嘢啦，琴日有睇大巴 page 嘅朋友咧，都好明顯咧，就知道咧係啊，同大家一樣啊，好興奮緊。大巴琴日直情係未出發就先興奮添，因為點解咧？因為咧，琴日一睇到呢個咁嘅出賽陣容啊，大巴已經覺得哇，掂晒，掂晒，掂晒！」 即刻急不及待啊！出咗个 post 就话俾大家听，喂，咪大家好成日担心啊！有人话我哋唔识点样打主攻嘅，我哋而家咧啊，今日第二今日英超嘅第一场波啊，就已经话俾大家听，摩连奴点样打主攻，咁啊睇个阵已经知道大家系诶唔系唔系成日见开嗰啲啦啊，咁啊即系尤其是咧比较防守性多啲嘅球员咧就见唔到喺阵中，咁啊阵中嗰啲全部都。 即係講真，除咗四個後衞之外咧，其實嚴格嚟講，華倫西亞都唔可以當係後衞全公型咁仔啊！咁啊，好興奮啦。咁即係所以即刻出個 post，同大家一齊不如傾啦。喺個喺個啊 Facebook post 嗰度，大家一齊睇下場波點。咁啊，當然啦，我哋球隊就不負所托啦，就成咗咁啊四比零嘅。咁啊嗱，我首先咧就講少少啊，我個 over a l l 對呢場波嘅評價先嚇。咁跟住之後咧就會講下場波嘅發展啦，同埋一啲個別球員嘅。 OK，咁、嗯、啊，第一樣嘢我 mark 低咗啦，就係話咧，我哋個球隊嘅即係應該叫轉型進行中、就是、啊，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舊年咧，阿摩魯咧就當然啦，訓練咗我哋佢最出名嘅即係大巴啦。咁舊年我哋嘅失球非常之少嘅。咁今年咧，佢亦都見到有個即係後防嗰度有有啲唔夠人啦，所以就買咗 l i n d a l a 翻嚟。但係真係好似我哋之前即係應該講大巴好希望或者我諗好多買賣都希望嘅就係話。 喺進攻方面咧，今年啊，摩連奴可以做多啲誒唔同嘅嘢。咁我哋喺呢個陣式嚟講咧，就見到咧呢個轉型咧應該係進行中嘅。咁啊，第一場波咧，只不過係開始嚟嘅啫。我好相信啊，is more to come。OK。咁啊，第二咧就係話咧，好好開心嘅樣嘢就係、是、見到球隊咧仍然係非常之齊心嘅。你見到成隊波咧誒打落嚟第一啦，雖然啊～ 講真啦，我諗一間都會講嘅。頭十五分鐘係有啲亂㗎，即係有少少老鼠拉龜。但係對波冇話，即係誒冇冇一位球員話鬧人啊咁樣嘅。大家咧都係一一大家一齊俾彼此鼓勵。咁同埋咧，另一樣嘢咧真係啦，冇辦法啦，真係我諗，我就我,我就會真係贊一贊摩魯㗎啦。無論有幾多人啊，即係會啊對摩魯係有啲意見都好啦。佢買今年買嗰暫時買到嗰三位球員咧，好老實講，Lindelof 咧佢都講到明要多少少時間。 咁所以咧，但系咧，马迪同埋卢卡古咧，真系我我今次突然间谂到个 term 就叫做咩啊？即叫即蒸即食啊！两位咧，马迪同埋呢个诶卢、呃、卡古啊，都系第一场波喺英超，已经系用得非常之好啊！我谂 Man of the Match 马迪冇乜人，即系其实我谂今场波咧，我哋一个好难嘅抉择啊，因为咧。 太多人踢得太好啦，即系 man of the match 点解？我谂大家都好难好难去拣啊，或者大家嗱留言嘅时候可以又可以讲下，你哋觉得今场波嘅 man of the match 究竟系边位啊？因为 Eric 啊开始咗咯，点解 Eric 听唔到嘅？可唔可以有啲我有冇有冇啲球迷帮手留下言同阿 Eric 讲声，我哋开始咗啦。好啦，咁啊系啦，咁啊第三样嘢咧就系话我头先都讲啦，即系。 初時咧係有少少係亂嘅，咁啊之後咧已經係吞 u 翻正噶啦。咁啊就係即係我頭先講啦，即係投投嗰十五分鐘咧，其實有少少老鼠拉龜，好似唔係好識工咁。咁但係之後咧，好快就已經係啊啊，等、呃呃、我回一回先，話佢知已經開始咗先，因為 Eric 話聽唔到好似。嘟嘟嘟嘟嘟哎呀 好咁啊，系、嗯、啦，咁、嗯、啊、嗯，初時有啲亂啦，之後轉翻正啦，已經咁變咗就開始慢慢咧，三十分、三零分鐘做制做咗入球。咁、嗯、啊，第四樣嘢我 mark 低咗咧，就係話啊，有好多唔同形式嘅嘗試去進攻啊，見到咧球員咧同埋摩連奴咧，好明顯咧係真係有呢、這個啊、呃、專心去轉現到。

系绝对绝对冇死手噶，仍然继续去寻求第二、第三，甚至乎今场波第四个入球咁，同埋呢机会系唔净止四个添嘅。记唔记得旧年呢？我哋成日都和波呢，就我哋成日都诶好、呃、多攻势入唔到波啦。咁我哋我就成日讲啦，其实系有都几脚风唔顺嘅。旧年系长时间都咁，但系呢，我哋唯一嘅办法呢，就系、是、点呢？就系、是、话我哋不停咁制造多啲嘅机会。 新嘅機會，令到自己就算腳風幾唔順都好，射十球斷股都會入一球啩，咁樣嘅情況呢咁我覺得今年呢，即係第一場波咧，暫時啊，希望繼續落去，就見到呢一樣嘢啦。咁啊，真係好好多謝啊！啊、呃，班球員。 系啊，好用心咁样去钻研佢哋嘅攻击嘅唔同嘅方式。咁我亦都相信咧，摩连奴，我唔知佢系俾自己嘅意见啦、啊，定系话叫佢哋喂，不如你自己谂下啦，你哋有咩强项咁样？呢、这个就唔太清楚。但系进攻方面咧，真系见到我谂好多球迷都讲咗啦，睇到场波睇得好爽，就系、是、进攻方面有个好大嘅分别。好啦，咁啊第五样嘢咧就有少少嘅即系唔唔系咁好嘅嘢咧，就系、是、话。就是 防守咧就係、是、見到有啲問題，咁咧就尤其是咧，等我打一打佢先，因為都仲有人話聽唔到啊。咁我叫佢哋試下 refresh 啦，出咗去再入過嚟。係啦，OK，咁啊，防守嘅問題咧就係、是、始終咧，尤其是咧喺防守一啲 set pieces 啊，即係無論係角球啊或者係一啲罰球咧，都係有少少問題嘅。冇咗呢個啊、e，伊巴喺度指揮交通咧。 咁咧，我諗就真係要大家留意多少少。咁就誒、呃，我哋喺防守嘅球員方面咧，我相信大家都要，即係或者摩腦都要諗下啦。究竟喺呢啲情況之下，大家應該點樣做好啲？嗱，我見到企位係做得足嘅，但係咧有時咧就譬如邊個嗌啊，即係話有時要散出嚟啊嗰啲咧，就好似又我覺得就有待改善嘅。咁啊，呢五樣嘢咧就呢五樣嘢就係我 mark 低咗嘅。咁唔好意思啦，如果有啲漫迷，hello。 如果有啲漫迷头先听得唔系几好嘅话咧，就麻烦可能真系要重温翻听少少。咁我嗱，我好快咁样讲翻啦。我头先就 mark，我系 mark 低咗五个大点嘅球队转型中。咁啊，第一样，第二样咧就系、是、话球队咧仍然相当齐心，尤其是两个新球员马迪同埋呢个卢卡古，可以讲系即精唔系即叫即精即食啊！呢两位球员。咁啊，第三咧就系、是、初时有啲乱，但系好快系 t 正咗。 第四樣嘢咧就話見到好多唔同嘅進攻模式，好開心見到球員同埋摩佬咧都好有心思去做進攻，贏咗一球絕對係冇死手，繼續碌貨。第二、第三，甚至乎第四球，第五就係話有少少 back mark 啦、啊、嚇，就叫防守方面咧仍然見到有啲問題，尤其是喺防守高波方面咧，始終都係有少少啊，美中不足嘅咁啊。希望佢哋繼續。唔 <coughs> 好意思，喂誒，仲、呃、有一樣嘢，其實仲有一樣嘢唔記得講。 今日咧，原來夏利拉嘅生日嚟嘅咁啊！首先，祝誒祝佢一個生日快樂先啊！夏利拉生日快樂。雖然咧，佢琴日係冇正選打，但係我一間講嘅時候咧，會解釋俾大家聽。誒，其實今年咧，每一位球員都要預備呢一樣嘢噶啦。 好咁啊、嗯，好啦，講下場波啦。咁、嗯、啊、嗯，好似頭先咁講啦，一開波咧就好明顯就已經攞住個波嚟做㗎啦。咁咧，但係咧頭嗰十五二十分鐘咧，其實都有少少老鼠拉龜嘅。咁、嗯、亦都見到球員咧，初初嘅時候咧就唔係咁樣，誒唔係咁誒，大家知大家點啊。咁默契上誒爭少少，但係好快啦，過咗十零二十分鐘之後咧，就我覺得已經見到修正咗。咁、嗯、大家啲攻勢咧開始咧就即係大家俾到波大家啦。 咁咧，到到三十二分钟，大家第一第一个兴奋啊，琴日就出现啦。咁啊，第一个进进攻嘅策划点喺边度开始咧？就喺、是、我系我哋嘅三集战在前少少，马迪咧就拦截到对方嘅一个攻势，咁啊，佢拦截到个波，咁个波咧就弹还咗俾阿福仔，福仔咧有一路带到去前边，有一路带带带带到去前边之后咧。 就一个靓嘅直线俾阿卢卡古。卢卡古当然不负所托啦，射翻个近柱撞内柱，再去到另外一边嘅网仔入网嘅。咁去到呢一点咧，呢一刻咧，其实我琴日同大家一齐睇波嗰时都唔记得打出嚟。而家咧，我就想提提大家啦，记唔记得我哋三个礼拜之前创咗一个新名啊？卢福局啊，第一球啊，今季第一球嘅入球，英超第一球，我哋嘅第一球。 就係由盧福局加埋新加盟嘅馬迪炮製出嚟噶啦，咁好明顯見到一間咧，我諗誒福仔真係要講多少少，因為呢個球，呢今日呢場波呢、这個球員見到佢有好多好多唔同嘅嘢。好啦，咁跟住之後咧，一路打落去啦，都係即係都 OK 嘅。咁但係咧就誒，韋、呃、斯咸咧輸咗一球之後咧，基本上咧就有些少誒、呃，都有些少反攻噶。嗱、呃，講真，韋斯咸咧誒、呃，老實講啦，今場波讓咗我哋居馬噶啦，其實就。 誒、呃、有幾位球員都冇出嘅，我喺前瞻嗰度都講咗啦，就係、是、話，尤其是我覺得最重要就係 Antonio 冇出咧，變咗佢誒成、呃、個成成個球隊嘅聯繫上咧就爭咗少少，咁結果亦都真係反映咗出嚟，就係話個戰果嗰度啦咁樣樣。但係咧喺臨完場咧係誒唔知係咪我唔記得咗小豆定邊位咧，係有一球波咧喺右誒左邊出路出嚟咧，喺十二碼點咧有個近射㗎，所以咧好彩咧。 我哋嘅神佬迪基啊冇瞓覺又撲出咗嘅咁樣，咁上半場咧，我大致上 mark 低咗嘅嘢咧就係咁多啦。其實咧今次有少少搞笑啊，因為咧我琴日咧開咗 post 同大家掛住喺個 post 度打 p o s e 咧，我上半場其實唔係好記得 mark 碌士，<laughs> 所以今次咧以往話三三頁嘅碌士咧，而家今次得翻兩頁啫。不過唔緊要嘅，上半場我諗即係我諗最重要就係大家見到三十二分鐘路福局啊，幫我哋打開呢、這個即係入球之門啦。 好啦，咁日下半场咧就好快嘅时候咧，就已经见到阿马斯咧四十九分钟咧以一个好大嘅餐市。咁咧就系 miss 咗嘅，就系、是、喺、就是、个左边嘅偏，即系偏左嗰边咧就有个射门机会，咁啊射咗飞机嘅，好似如果冇记错，咁啊好邪又系马迪俾佢嘅嗰个机会吓、啊。好啦，跟住咧去到五十二分钟啦，五十二分钟咧又嚟料咯，五十二分钟，今次咧就系、是、嗱，又系翻劳福局势噶。 点解咁讲呢？因为呢，阿、啊、福仔呢就博到个罚球翻嚟嘅喎，嗰球罚球，跟住之后呢 m K 呢主踢罚球，一踢出嚟，跟住卢卡古伏兵城下搞，搞掂一个头锤，非常之靓嘅一个头锤。咁、嗯、啊，讲真啦，祖克特，祖克特啊，啱啱翻嚟英超，咁啊，真系唔好意思啦，第一场波就要输四球。 咁啊，冇、嗯、辦法。咁、嗯、啊，呢球即係好 typical 嘅。咁、嗯、我記記得咧，我哋喺啊，我哋曼聯新聞咧有一位 m 誒 n 咧叫 Creems 咧，佢都係誒，佢今日喺現場睇波嘅，佢今今場波，咁亦都拍一條片翻嚟。不過可惜啊，現場嗰個 wifi，嗰個叫做啊 data 嗰方面就比較收得差，所以咧都係賽後之後咧先至。 先至誒見到，喂！頭先我睇到嗰個 live 嗰度有好多嬲嬲豬喎，究竟咩事？喂，我想大家講下俾我聽咩事咁多嬲嬲豬啊！好，咁就誒跟住講落去啦，就係、是、呢，嗱，我想講啦，開始見到呢。嗱，初初呢，其實打到去五十零分鐘呢，我哋嘅進攻呢都係偏向就誒。呃 誒、呃、嘗試喺中間做波嘅，我見到好多時咧嗱、啊，馬達咧，琴日場波都幾濕，痛，同埋佢同阿 M.K 兩位咧，就基本上咧都開始見到有啲合拍咁啊，就做咗好多 one two 咁，同埋馬迪咧，好老實講，馬迪真係琴日好犀利啊！佢除咗咧喺中後場咧，即、就、係、是、我哋由誒中中圈線至到三閘線嗰個位置，結需要佢嘅地方，佢就自然出嚟噶啦。需要去攔截嘅時候，佢就攔截咗個波。 咁嗰度做到嘢之外咧，其實佢仲有閒時間咧，去慢慢去呢、這個誒、嗯，去做呢、這個啊進攻嘅。佢亦都曾經咧去到個呢個咧好前線、好前線咁樣咧，就去誒、啊、幫手進攻。咁啊，亦都有一兩球直錢咧，俾得相當之靚。 嗱咁初初咧就比較就係咁嘅，咁另另外咧就福仔啦。其實我咧其實上半場打咗一輪嘅時候咧，我都有少少想鬧佢嘅，因為點解咧？福仔咧有少少好似誒、呃，即係以前啊，即係誒一路阿孖師啊一路咧做嘅嘢咁樣樣啊，就好多時一攞到波咧就狂爆狂爆咁嘅時候咧，咁變咗咧就誒俾、呃、人睇到條路。咁咧，但係咧，我發覺咧，我懷疑佢啊係有少少特登嘅，因為點解咧？ 踢到咁上一場波嘅時候咧，我就見到佢有出有有一個改變啊，就係話咧佢突然間咧就唔會成日爆啦，就開始俾波。咁喺呢個五十六分鐘咧，我就 mark 低咗咧佢咧落依依個出依、这个这个这個攻勢咧，之前就冇乜點見過嘅，就係、是、咧就係話咧阿盧家股咧突然間現就現翻出嚟啦！大家嗱，盧家股現翻出嚟禁區外啊，大佬。 系咪聽過未啊？其實我今朝咧做呢個英超三教學嘅時候咧，都問過我愛華頓朋友啊、方包啊，佢都話係啊，滷溝股好少見到佢現出嚟㗎咁樣。咁所以咧，嗯，你竟然係滷溝股現翻出嚟之後點啊？馬達同埋呢個啊福仔咧打個 o n two 入去，跟住啊啊。啊 阿福仔咧，好即系食福仔交翻个波出嚟俾 M K 射入咗嘅，好可惜呢一球波咧，福阿阿、啊、福仔咧就系越位咗先，越位咗先，但系好靓嘅一个 one two。其实咧，我睇翻咧就有个好似咧，记唔记得 Super Cup 咧，e 斯高入嗰球咧，exactly 就系做紧同样嘅嘢。咁我见到咧马达同 Rafal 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咁跟住之后咧，去到诶五十八分钟啦，咁啊韦斯曼嘅反搏咧就一个远射咧就系仲眉噶，所以系系好险噶。 啊，爭啲啊，俾人追翻嘅嗰陣時啫。不過雖然已經係兩球，但係如果追翻二比一，成個賽成個比賽咧，就可能個玩法唔同咗啦。跟住之後咧，亦六十分鐘咧計，仍然見到就另一個問題啦，就係、是、咧，因為嗰球遠射而引申出嚟嗰個角球咧，開住嚟嘅時候咧，開出嚟嘅時候咧，嗰、那個防守非常之非常之混亂啊！基本上咧，又唔係 s o n o marking，又唔係 man to man，都唔知班人想點。咁呢個真係要鬧一鬧噶啦。 嗰一個罰球咧，喂，嗰個角球咧，係基本上爭啲俾人哋搞掂咗嘅，所以呢個真係呢樣嘢真係大家要留心啦。喺個防守死球一角球方面，咁啊六十五分鐘啦，福仔又一球靚波啦，佢就又係喺左左位嗰邊，咁、嗯、好似俄斯咁講啦，佢睇到場波打落去嘅時候咧，好明顯，所以我後尾咧就好懷疑啊，佢特登初初咧就不停咁亂咁爆。當然啦，頭先呢兩位漫都講啦，佢對住 Sublety t 梗係爆啦，冇錯，但係問題就係、是、話。 其實同誒馬斯耶舊年嘅情況一樣，當你爆得幾球嘅時候，佢就有兩個人嚟拍你噶嘛，咁你咪你咪過唔到咯。咁所以咧，哇！但係我見到佢即刻有個轉變，即刻做即刻同其他球員去做多啲配合，做多啲唔同嘅 one two。咁所以咧，佢六十五分鐘有球撞柱，佢都係中內柱嘅，但係好可惜今次咧，仲內柱都彈翻出嚟。好啦，七十分鐘咧又有另一隻玩法咯喎，就係咩咧？

咁啊，但係好息啦，就炒高咗少少。咁所以呢，喂，又多一息咯，又嚟一個左右開弓，又見到咯。所以即係今場波呢，見到個進攻嘅模式呢的而且確呢係有好多隻啊，好多尤其是有一兩隻呢，之前係比較少見嘅。跟住去到啦，七十四分鐘啦，就誒、呃、把阿達換出啦，換入費蘭尼咁，好明顯啦。我覺得就係話又又想試啲新嘢啦。咁但係呢個呢，就相反嚟講呢，我諗我哋就誒、呃、比較常見得多嘅，因為阿、啊、費蘭尼就。 打啊！佢佢同埋呢一個咧，佢就唔係做一個支點嘅，佢係做一個打翻去防守少少嘅情況。咁啊，七十九分鐘啦，咁啊，福仔換出啦，就換埋阿馬斯耶入嚟。咁啊，大家好多漫迷咧，我見到琴日都講啦，就話好似馬斯耶咧個心情唔係幾靚喎咁樣樣。心心挖苦啊嚇！八十七分鐘嘅時候，M K 俾個靚嘅直線佢，阿馬仔咧第一時間走個靚直線去，第一時間射入。 佢都唔係太過開心，冇乜點笑。咁亦都我記得咧，有有啊師兄問埋師兄提我，我就話、呃、啊，佢阿普巴咧都想走去氹翻佢咁樣樣。嗱，一間我會講講，其實即、就、係、是、我諗所有球員都要都要預計呢一樣嘢。同埋咧，其實我覺得啊，誒、呃、可能啦，馬車都係始終誒後生啲啦，咁、呃、可能真係比較想正選。但係咧，同埋咧。 佢都系一个唔系太容易笑嘅人嚟嘅，我印象中。咁所以咧，其实我觉得希望啊，希望佢唔系真系后面，其实只不过系话，唉、哎，冇乜嘢啫，都赢到三比零啦，OK 啦吓。咁同埋，其实有一样嘢，希望点咧？当佢将入波变成习惯嘅时候，咁可能咧，都即系相对嚟讲，唔系一啲重要嘅入球咧，都可以即系唔系太过，即、就、系、是、需要太过兴奋。嗱，我希望系咁啦，咁样。 因為如果佢真係唔開心嘅話咧，但係同埋有少少跡象咧，我我覺得佢係冇事嘅。啊，一間又係一間 overall 嗰時先講。咁同埋呢度咧，我又想提一提。我舊年咧就 create 咗一個新嘅 terms 叫做 M Cube 啊，就係有咩人咧，就係有馬達啦、Marshy 同埋 MK 咧，佢哋三個都係 M 字頭，三個夾埋一齊咧，我就想佢哋發揮到唔係三倍嘅功力，係三。 次方嘅功力啊，咁啊，但系暫時都未練成。但係今年咧，嗱，我哋見到馬達同 M.K 上半場合作相當之好，咁下半場咧，M.K 亦都同阿馬斯咧合作做炮射，咗一個入球。所以咧，大巴呢個 m q 嘅願望咧，都唔係話冇機會達成噶。咁啊，去到最尾啦，八十七分鐘啊，連界入嚟啦，M.K 就誒係啦出咗 M.K。咁我諗都係有少少係想大家休息下，同埋個個都入嚟玩下啦，一場咁開心嘅波。 咁啊，跟住咧，大巴就最怒气啦。咩事咧？大巴系估三比零噶嘛嘢，<laughs> 明明就以为己掂啦，今次终于估中啦，咁样样、啊、啦。点知普巴佢系走嚟自己一个人带到入去中间十廿十八码至二十码点到嗰个位禁区边，就自己射入咁啊！唉，就。 坏咗大巴嘅好事，结果咧系四比零，就唔系三比零咁样样。咁但系当然啦，好老实讲啦，大巴都系非常非常之开心，见到咧啊普巴开斋嘅。因为点解咧？旧年咧的而且确咧佢嘅脚风真系咁多成个队友里边啊，咁多球员里边咧，佢球旧年嘅脚风系最唔顺。咁佢今年第一场波已经开到斋咧，虽然嗱，有啲人就可能会话锦上添花啫，算系咩啫？唔系噶。 入波嘅咧，無論係咩波都係一球入球。對於嗰個球員嗰、那個、呃、信心同埋鼓勵咧，好大。因為摩魯咧喺賽後記招嗰度都不停不停不停咁樣講，球員嘅信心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咧，我就即係覺得咧，雖然咧佢啊壞咗大把好事，明明啊估加埋馬四個 M 啊，邊個馬？可唔可以講埋邊個 M？邊個馬？ 因为嗱，我嗰个 M q u b e 咧就系马斯耶 M K 同埋呢个马达啊，系喎马迪嚟、啊、咗四个 M 啊，好嘢呢、这个万咪犀利啊！Who you 幺呢个万咪啊啊，唔记得咗马迪添。O K 咁啊，M to the fourth power 咯，咁就啊四次方啊咪咪、啊啊啊、叫做咩啊？其实叫做咩我都唔知啊。总之 M M to the fourth power 啦，我唔知中文叫咩。系咁啊，好、啊、啦，咁啊,啊,、嗯、啊多谢多谢系系马迪，诶我都估到。 咁啊，好啦，咁啊，講下啲球員好嘛？咁啊，大致上場波就咁樣完成咗啦。咁就誒、呃、啊，唔係講球員之前咧，大巴就有個 suggestion 嘅，俾曼聯同埋摩連奴就係話咧，其實咧喺進攻嘅，唉、哎，真係意思，係真係抵打㗎。唔記得馬迪 <laughs>、哎，唉，曬個冧先，真係要曬個冧啊！好咁就啊，大巴有個 suggestion 就係話點樣咧？我覺得咧，佢哋咧喺啊一啲角球或者罰球咧進攻啊，我講緊進攻。 都好多時係斬唔到俾自己人噶，咁同埋咧，其實上一場對蘇北級嘅已經講過，佢嗰時啲人攆埋一堆。咁第一樣嘢，希望佢哋嗰個進攻球員嘅分佈可以分工做得好少少啦。第二樣嘢咧，我就覺得咧，佢可以試一樣嘢，做多啲短角球或者短嘅罰球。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咧，我覺得隊波咧喺喺個波 rolling 嘅時候咧，係打得幾好嘅啲進攻，幾順暢。咁既然係咁咯，不如就係、是。 就算你有國球一罰球做多啲短波，咁你咪 get 對波 rolling，咁你變咗咧啲球員可以走動啊。咁變咗咧，你頂到波嘅機會大啲咯。因為暫時嚟講，雖然琴日咧誒，我見到國球係有些少嘅改善，但係咧，如果我冇記錯嗱，如果有球有有有萬咪改正嘅話，我印象中咁多球國球好似冇乜點試過斬到俾自己球員而正式地製造到一個威脅㗎。咁呢個咧啊，好老實講，大家都明我哋咧一場波正常嘅波咧。 我哋攞唔少个球，系嘛？如果唔好好利用角球呢个机会咧，诶、呃，真系会系嘥咗好多嘢，好多嘢噶。所以咧，我就希望咧，阿、啊、摩老咧可以即系同球员咧一齐去谂下，我哋呢个角球嗰边有咩搞？我一系就试下短角球，一系咧就将嗰个球员嘅企位咧就排得靓啲，做得靓啲。个默契嗰上咪上高。O K，咁啊，好啦，咁啊，讲下球员啦。<laughs> 咁啊有有万维嗰间咪摩天轮喂我哋好多 M 啊发觉原来咁我哋就 to 到好多 to The e n th power 噶咯，m to The e n th power 啦，一系咁好嘛，犀利啊好嘢啊，各位漫迷果然系犀利啊，个个都啲 creative 系非常之犀利。好咁、嗯、我哋最要讲下球员啦，咁啊马迪冇嘢好讲啦，<laughs> 我谂都冇嘢好讲啦，即系嗱即系佢防守进攻完全靠佢，咁咧今朝我做嗰个三剑侠节目咧。 誒、呃，我有個 friend 咧，馬英咧，佢就話：，唉，馬迪咧就真係好似釋放咗布巴。我話唔係啊，唔好意思，搞錯咗。馬迪嚟到咧，係釋放咗成個前鋒線啊！大家有冇同感咧？唔知。我覺得馬迪嚟咗咧，基本上咧，成條前鋒線都生晒，亦都做到好多唔同嘅效果。因為點解咧？後邊有個人定喺度，同埋馬迪嘅俾嘅右手，右手轉攻呢個 transition 呢個做法咧。 非常非常之好，讲真，绝对有翻佢初初去啊、呃、车仔嗰时嘅水准，吓咁啊！所以咧呢、這个马迪真系我谂冇嘢好讲噶啦，即系今场波简直系完全发挥。诶、呃，但系咧唯一一样嘢啦，就始终都廿九岁。咁我亦都相信咧，摩连奴咧会将佢啦、嘻嘻啦、同埋呢个咧阿卡叔，三个轮流打噶啦呢个位，我相信即系诶唔会佢打晒噶啦嗱。 诶、呃，所以啦，一阵间再讲。咁啊，所以我觉得咧，就一定要悭住佢哋用啊！大家同唔同意啊？一定要悭住佢哋用，千祈唔好用到佢残咗，咁啊大只啦啊！千祈唔好咁样。好，跟住之后咧，卢卡股嗱，卢、啊、卡股都要赚我呢一场波，我觉得。第一，佢入咗两球波啦，咁啊讲真，好多人咧就话，扯都系佢嗰啲 s t a n d a r d 嘢啦咁样。喂，讲真，你话 s t a n d a r d 嘢就话入啊入啊！ 呢啲前鋒嘅嘢個信心好緊要噶嘛，咁所以咧佢係 keep，嘅，同埋佢 keep 住入波噶啦，其實一路都講真，咁所以咧我,我覺得呢樣嘢好事。咁但係呢個就好老實講，佢之前做開嘅嘢啦，我覺得咧我睇到咧就係話佢更加係開始真係學多啲唔同嘅進攻方式。誒、呃，例如啦，第一樣嘢咧佢係嘗試走位配合啦，已經比起第一比起上場 s u p e 咧，佢走位係多咗嘅明顯地。 咁呢、这個當然啦，對手有少少唔同，呢、这個其中原因之一。咁但係咧，你一見到咧，佢開始啊肯走動多咗，就唔係以前咁樣等波嚟呢一類嘅前鋒啦。咁第二樣嘢咧就話佢竟然識現位，頭先我哋都有提到，哇！呢一樣嘢對於佢嚟講一個好大嘅進步。咁咧就佢因為咧講真，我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啊，或者大家都可以喺 feedback 嗰度講一講，路卡股咧一現咗位出嚟之後咧。 我哋其實其實其他嘅幾把刀，包括幾個 M 咧，就好多位可以入咗去幫手射門啊，或者係做 One Two 打短傳呢一樣嘢咧，其實真係殺對手一個措手不及嘅。即係講真，大家都以為你擺喺六級股嗰度就梗係擺個嚇、啊，有好多人中意講嘅支點啊咁樣，梗係對住佢哋斬啊，將佢成為一個進攻嘅重心啦、啊。喂、哎，但係唔係喎？突然間，我哋喺佢之外，再有啲唔同嘅進攻攻勢。 系咪對於對方嚟講係難防守好多啊？所以咧呢一樣嘢咧係啦啊！呢度有位萬迷都講啊，有做前場逼搶添啊！盧卡古，所以咧，我覺得誒佢、呃、真係打得相當好，相當好啊！馬迪嗰度咧，因為馬迪同盧卡古都做咗採訪問嘅，咁我都睇咗。咁我好欣賞馬迪真係咧，除非佢係一個非常之。 即係好淡定嘅人啊！除咗佢喺球場上淡定咧，原來佢做訪問都好淡定。咁 <laughs> 咧、嗯，佢佢佢答呢個誒記者講嘢咧，真係好鬼好鬼有文有路。誒、呃、記者問佢：，喂，你咧即 exactly 就問佢話，喂，好多人就話誒、呃、你嚟到釋啊，識放馬特誒啊，識放阿普巴喎，咁樣樣馬特就話唔係啊，我我哋唔係做㗎，我哋每個人喺個場上高都有佢嘅工作，我只係聽摩連奴嘅 plan 就，我哋我哋球員只不過係跟住佢 plan 嚟做，我哋冇呢個諗法㗎咁樣。哇，答得幾好啊！ 我覺得相當得睇啊！講真，答得好得嚟，又令到大家覺得即係誒，我哋係有計劃㗎，唔係亂踢嘅落場。咁啊，盧卡古都係，盧卡古都有個賽賽後訪問。咁我亦都咧，即係見到咧，就係話佢亦都好，即呢起碼呢兩個球員咧，賽後訪問嗰度咧，見到佢哋咧，第一好齊心啦，即係好有好有個 team spirit。第二，佢哋全部都係真係好聽摩魯似笛，點解咁講咧？咁馬迪聽摩魯似笛，就係人都知啦，講真。但係盧生咧，亦都講。 系啊，诶，我今日咧都系听咗诶领队嘅指示，佢就叫我咧搞多啲唔同类型嘅进攻。嗱，佢之后做啦，佢进步咗啦，系嘛，有逼波，又去诶延位翻出嚟，系、呃、啦，延翻位出嚟。OK，咁所以咧，佢亦都讲咗一句好紧要，佢话其实摩尼罗叫我做多啲诶进攻，第二样嘢做一个 leader，希望可以带领到个进攻。嗱，呢一样嘢咧，我我暂时喺呢一场波咧就未见到太多。 咁啊，呢、嗯这個就要睇啦。咁同埋咧，呢個我諗咧就要大家要小心啦。因為盧卡古咧都出名咧，即係鬧鬧自己球員嗰樣嘢嘅。我諗大家都知啦，即係聽過啦。咁、嗯、所以呢樣嘢咧，盧卡古我覺得要小心。摩魯咧都要 handle with care 嘅，for 呢一樣嘢嚇，即係要大家要小心啲嘅。OK，咁、嗯嗯、啊，但係普遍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好。咁啊，跟住啦，啊普巴，普巴咧呢場波咧，我嗱、呃、有啲人都，我見到有啲漫迷都對佢有些少意見嘅，都仲係話佢誒。呃 控波控得耐嗱，如果佢喺中后场、中后场控波控得耐咧，其實我見到成場波一次半次到嘅啫，唔多嘅，亦都玩甩咗一次波，即係唔係玩甩咗，係即係俾人逼甩咗啦。咁所以咧，我覺得係有改善到，同埋都誒唔算嚴重呢個問題喺今喺呢一場波。但係咧喺前場嗰度咧，佢就真係誒有多啲控波。但係呢個我鼓勵佢喎。講真，如果你去到禁區邊或者啲禁區嘅地方，誒、呃、你有機會嘅，你而而且有你你係有一個腳法夠快嘅話咧。 呢啲咁嘅好波好多啦，或者漏波啦，其實我覺得係未必一件壞事喎。同埋唔應該叫佢唔好做喎。講真，因為咧點解咧嗱？佢佢佢真係快噶嘛？咁可能佢真係撇即係撇甩到一兩個球員，跟住就俾空位或者自己射波啦。再一樣嘢，喂，講真啦，佢雖然大大隻啫，咁但係如果佢都係叫佢俾人踢跌噶嘛，咁啊即係搏到罰球或者十二碼咯。咁、嗯、啊，我覺得呢個佢有條件做嘅，所以咧我就反而覺得咧。 佢可以係控波嘅，不過要喺適當嘅地方。如果佢喺前線嗰度咧，尤其是入咗暗區咧，你你覺得有機會佢你咪扭咯。因為始終咧，佢係有腳法嘅，佢唔係即係完全唔得嗰只嘅。咁所以咧，但係中後場咧，我諗就真係要小心啲。我都係嗰句啦。如果你真係要控波咧，就唯一嘅，即係後場啊。如果後場你控波，就唯一就係揾長傳機會。咁你就好啊，控啦咁樣樣。如果唔係咧，喺後場就真係盡快放翻俾其他球員咧，就穩陣啲啦。因為始終咧。 诶，呢、呃、一样嘢都唔系大家想见到佢做嘅嘢，反而你喺前场咧，你有个 freedom 去做多少少咧，大家就想见多啲啦。好，跟住之后啊、呃，福仔嗱、呃，其实福仔头先同我喺度讲已经讲咗少少啦，因为福仔咧呢场波非常非常之突出。好老实讲，有好多漫迷都讲啊，其实咧呢场波咧最突出、最值得 a m a n of the match 咧，我谂真系马迪啊、呃、福仔同卢卡古呢三位球员咧。 都係好值得去問頂呢一個 man of the match n of h e m a t 嘅，你問大巴同埋我睇翻好多萬迷嘅意見，係啦。咁咧就誒誒，再、呃、復、呃、仔嚟講咧就話，我就初初都覺得有啲意見啦，就以係佢點解哇球球都爆嘅，雖然好好爆 s u b i l t y 其實就真係好易好易爆到嘅比較上，但係之後咧就好快已經有人 back up 佢啦，咁啊變咗 two on one 噶啦，咁就難咗。但係好明顯之後見到咧，佢就唔係再。 夜夜爆落底啦，就好多時咧就會分下波啊，或者整翻出嚟。咁所以我覺得咧，佢呢個職場嘅進步或者嘅變化咧，係值得值得鼓勵，值得係誒、呃、即係借鏡，甚至乎講真，我覺得啊、呃、，Marshall 咧都可以學下呢一樣嘢。咁、嗯、啊，當然啦，佢後尾換到出嚟咧，亦都做咗好多進步，好多及漫咪都見到咧，佢嘅比波亦都準確咗好多。所以咧，的確 m a r s h a l 都有進步，咁、嗯、啊、嗯、真係好開心嘅，見到各位球員都有咁嘅進步。

今場波咧喺前場嘅球員咧，基本上都打得唔錯嘅，基本上都係打得好嘅，所以咧係值得開心。即、就、係、是、我諗好多萬迷啊！我記得有有幾個萬迷啱可能會見到啦嘅佢哋嘅吸名啊！哇，好耐好耐未試過咧！唉 <laughs>、哎，咁開心咁瞓覺瞓唔着啊，琴晚有好多萬迷，但係好開心地瞓唔着。哇！真係好耐未試過。咁啊，好事嚟嘅，雖然啊，我諗嗱摩連奴嗱。 摩连奴个赛后嗰个访问咧，我唔讲太多嘅，我谂即系讲几个重点就算啦，跟住就同大家读一下啲大家漫迷嘅分享。嗱，摩连奴真系讲咗好重中之重咧，就话要谦淡，OK？因为咧诶，唔、呃、好太过兴奋。旧年嘅第一场波，我哋都系赢好多球噶，我哋都系排第一架第一场波之后，但系我哋 n d u 喺第六，所以不能够自满，啊、呃，不能够诶、呃、太过过分兴奋而忘记咗其他球队都系表现得好噶。讲真啊～ 咁所以咧，同埋個對手都有啲關係嘅。我諗啊，我記得阿 w e n 你應該係都有提過咧，就話好在對手咧有段時間想想搏同我哋博取啊，咁先至咧比較上相對嚟講，我哋容易去攞爭取第二、第三球呢個係事實嘅。咁所以咧有一樣嘢啊，如果人哋咧係不停咁拍大巴嘅話咧，我哋都仲可能要睇下究竟我哋嘅呢個組合咧嚇，而家呢個咁嘅球隊咧呢、這個 squad 啊，唔係 team 係 squad 係咪真係有能力去應付呢、這個都仲要睇嘅。 咁啊，好、嗯、快有機會噶啦！講真，英超咁多隊都總有幾隊會派大把咁啊對住我哋，係咪先啊？咁、嗯、啊、嗯，好啦，摩連奴就即係亦都講下啲球員嘅嘢啦。咁嗰啲我唔講啦，或者如果聽日有時間咧，我聽日先再提翻啦，咁樣樣。好啦，咁、嗯、啊，仲、嗯、有一樣嘢，摩連奴講咗咧，我覺得咧，即係誒、呃、啊，其實都係同一樣嘢，不過佢用咗個比喻啊。佢話 My feet are on the ground, I'm a calm。所以由頭到尾咧，佢講咗球隊要冷靜、鎮靜。 包括佢自己啊，佢都冇即系打飛機打到上天啊！咁第二樣嘢咧，佢亦都我記得啦，就係話咧第二樣嘢嘅，佢都提咗好多好多次嘅，就係、是、呢、这個要啊、uh, confidence 個 team 個信心係好重要，好重要嚇咁啊！因為咧啊，我諗咧誒，無論係進攻或者防守咧，誒打波嘅時候咧，嗰、那個信心咧會令到你打高一班波，或者少少少半班波。 系啦，唉，哇！真系意思。大巴完到幾場戲，講四十幾分鐘，都係淨係講自己嘢。咁我原本咧就預備咗啊啲賽有記招嘅，不過我唔講 detail 啦，呢、啊、條快過去算啦。因為我好想就講多啲誒、啊、大家漫迷嘅報料咁樣嘅，同埋呢個誒、啊、大家係 comment 嘅。咁啊，最佳球員馬迪啦，咁啊我哋都報道到曼聯新聞。咁、啊、另外咧就阿 Hector 就講，佢話咧即係啊，佢就係好，佢好關心馬斯嘅。Hector 好關心馬斯嘅，咁佢就話即係驚佢去會走啊，咁咧就誒。啊啊啊啊啊啊 亦都即系呢場波啦，證明咗佢係有進步，同埋有好多部聽數。嗱、啊，咁我呢度趁呢度講開馬車咧，我就想提一樣嘢。誒、呃，我暫時見到嘅情況咧，我嘅估計咧，佢係應該係唔會走嘅。佢好肯定咧，係好想仲喺曼聯有一定嘅表現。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咧，摩連奴咧就講誒，舊、呃、年啊，應該係定係唔記得咗係新年嗰陣時咧，講咗一次咧，佢就話咧，其實呢樣嘢都真嘅。佢之前都都係咁做嘅，就係、是、話，如果個球員咧冇主動地話。 誒、呃、想走嘅話咧，佢唔會賣走佢。OK，呢樣嘢即係我我暫時見到咧，都係因為嗱，我哋我哋一齊講啦，摩羅係一入一出噶嘛，通常買咗先賣。咁咧，所以嗱，既然佢講得呢一樣嘢，咁而啊熱刺啱啱別咗馬斯耶，呃、刚刚 ier, 我哋即刻 reject 咗佢。我有理由相信馬斯耶係從來都冇話過要走，係咪？只不過佢有時真係可能有少少唔開心，或者咧講真啦，後生仔得佢廿一歲，咁有時都係少少脾氣。 咁但係咧，我覺得咧，provider 佢真係冇嗌過走啦。而家我哋我我哋嘅悲，我哋嘅客觀見到嘅嘢就係話，佢應該就冇嗌走啦。咁樣嘅話咧，我就覺得咧，呢、這個後生仔真係可以係繼續咧，誒、呃、去我哋嗰個留低喺度啊，繼續進步嘅，咁去爭取個正選位置嘅。好、哎、啦，誒 Daniel 都要分享正啊！佢同我睇緊波嘅時候，誒摩佬着西裝喎、啊。 好耐未着過，咁佢就話：摩奴著西裝，代表有自信，對球季有信心。咁啊，好兆頭嚟㗎。咁佢對佢嘅意見就係、是、話：今場咧第一球反擊，第二球死球，之後兩球咧都係組織嘅。只不過咧，人哋冇完全死手。嗱、啊。講真啦，佢咁樣講得咧，其實 Daniel 都你知佢幾穩陣㗎啦，佢都相當滿意啊。唐尚科咁，所以咧佢就未完全反映我哋對即係即係帕提巴嘅嘅擁有絕對球權嘅時候點樣破嘅能力。 咪有待觀察啦。咁啊，成場波佢都相當滿意啦，連 Daniel 都滿意，場波真係好掂。之前啲公社拖泥帶水同埋分工唔清晰嘅情況咧，已經冇再出現啦。係啦，絕對係咁，希望繼續落去啦，因為只係第一場波。好，Eric 咧就講嚇，佢都係好。 關心馬仔，其實我哋好多漫迷都好關心馬仔。佢就講咗咧，佢話何輝我我啊，即我諗我哋誒中文廣播台嗰個啦，係嘛？嗯，我都其實我我好少聽中文啲評述，所以我唔係好清楚。不過何輝出名嘅，咁啊普巴咧有少少行埋，去想氹翻阿馬 h 耶，佢到到四比零咧都係未笑過嘅。咁咧佢就話明顯有狀態，都寧願。 用連吉特都唔鬼用佢，鬼少得出咩？呢個 hashtag 嚟噶。咁 <laughs> 啊、嗯，好似我先講啦，我覺得馬斯耶都係好中意曼聯嘅。咁同埋佢仍然咧覺得佢要喺度咧證明自己嘅，所以我唔係太驚嘅。係啦。哦，咁啊，但係 Eric 個意見有少少唔同啊，我都要讀出嚟嘅。佢就話咧，如果馬斯耶呢啲咁好嘅表現都仲要踢後備咧，佢只能夠講，即係佢會即係同馬斯耶講啦，離開啦，呢隊配唔上你咁樣樣。哇，佢真係好即係好好啊 value 啊馬斯耶。 啊！依家 o f 我都想講一樣嘢，我哋個 team 嘅嘢嘅。啊！呢、這個夏里拉個女女喺度睇波，哇、啊！盧卡古啦，咁佢話即係即係好開心啦，可以睇下打到最偉大嘅球隊。佢話會 deliver more 嚇。咁啊，跟住普巴同埋啊啊啊啊盧卡古當然好 friend 啦，佢哋。咁啊，啊哎這個、唉呢個係要放大啲俾大家睇下，呢、這個曼聯新聞嘅 David 報道嚇，cap、啊、到一張廢射嘅相。 笑逐顏開啊！我希望佢咧以後每星期都笑口常開。一個星期咧，遲啲咧歐聯之後要笑兩次添啊！費事，希望啊大家，我諗各位漫迷都希望咁啦。好咁、嗯、啊，呢、这個就係阿 c r e m s 啦。頭先我都講，我哋曼聯新聞咧有個朋友，有個其中一個人面咧喺現場睇波，咁我影咗條片俾大家。我另外一個朋友，我另外有兩個朋友都喺 Otrafor 呢一場波，所以咧誒，佢、呃、七萬幾裏邊有三個係大巴識得嘅，<laughs> 都幾都幾好啊！贏四球波。 咁啊、嗯，好啦，呢度就係琴日我哋我 cap 咗少少，我哋琴日職場睇波嘅時候啦。咁啊，伊神話好爽啊，咁啊，阿 K 就話好耐未試過咁感動啦、啊。去到八十分鐘，仲要八十分鐘嘅總攻緊、啊、啦，大哥。跟住啊，呢樣就話恭喜曼聯大勝一場。除咗要贊攻擊球員呢，我更加想贊下馬迪中場嘅表現，一級水準，釋放前場球員。嗱，佢同大輝意見一模一樣啊，釋放咗全部前場球員，功不可沒嘅一個。 另外咧，拜衣復出咧，亦都係令到後防更加穩固，值得稱讚。冇錯，兩個中堅都踢得好好。l i n d a l 難得有好難有啊，好難有正選打。唉，呢、這個真係慘。頭先我啱見到阿 k e v i n 都有講啦，即係有少發牢騷啦，可能 l i n d a l 嗱，我勸佢千祈唔好。點解咧？因為摩佬已經係攬你噶啦，講真。佢嘅記招嗰度都有講，就話咧要 step by step。佢亦都話咧，我帶咗我帶過很多很好多好好嘅後衞嚟英超嘅，咁全部都要時間適應，所以咧。 诶、呃，记住，即系唔好咁快啦、啊。我希望啲报章炒作啦，诶、啊，千祈唔好咁快发牢骚，一定要、呃一呃、啊，俾信心自己，啊，不断寻求进步。咁啊，波老自然会用你嘅，你唔使惊。我哋咁多场波打咁多线，使乜惊啫？打一场波咁大把啫嘛，系咪先？真正一定要沉着噶，大家千祈，即系各位球员真系千祈唔好唔好冲动。好 e a g e 就话 M 十一笑下啦，入波都好似唔系好开心。Roy 咧就话第一场就要大杀对手啊！ 俾全個聯賽嘅對手知道，曼聯回歸 Roy 呢個真係重點係咪久違了嘅叫做咩啊？Otrafor d 霸氣啊！我哋曼聯嘅霸氣係咪開始翻嚟？This is just the beginning, my friends。OK，我哋各位漫迷，This is just the beginning 呢個係誒開始嚟咋。我哋漫迷個個嚟到 o t r f o r 每一隊作客 o t r f o r 都要熬底嘅時候，即將會翻嚟。OK，大家記住。

馬迪咧大比大比數勝出呢個 match，n For h e m 咁我都話其實幾明顯嘅，我當時覺得。但係當我後尾再睇清楚，睇翻自己碌屎，諗翻之後咧，其實我覺得咧、欸，福仔馬迪誒，福仔馬迪同埋盧卡古都值得嘅，其實三個都值得。咁佢就話咧，梅開二度嘅盧卡古都冇啊，咁樣，所以知道馬迪幾突出啦、啊，咁樣。不過仲有另一個理論嘅，點解係馬迪咧？就係、是、因為咧，由於馬迪喺中後場嗰度。 控波控得咁好，俾波俾得咁好，所以先放生到所有前场球员。所以咧，马迪系个因，其他球员打得好都系一个果。咁所以咧，man of the match 俾佢都系即系有可以谂到呢个原因就、呃、啊！大把都好啦。咁啊，Eric 咧，Eric 就好诶，好中意啊咩嘅阿福仔嘅、啊。咁佢咧就搵到一篇 Twitter 啦。咁啊，阿、呃、Eric，如果你想分享俾大家咧，就喺呢个 post 嗰度 share 俾大家嗰个 link 啦，Twitter 個 link。 咁咧佢就睇到咧就講咗阿福仔咧係琴日場波咧所有嘅石鐵食晒咁樣樣嘅，咁咧就相當靚靚仔嘅，咁佢就話咧誒再做多一兩犯推壞直接射門，咁尤其是用埋隻左腳咧就無敵啦咁樣啊，Eric 希望阿、啊、福仔成李桂賢聽到你講嘢。 好啦，阿 w a n 就講翻啦。你知啊 w a n 我哋嘅數據喎、哦，其實佢俾咗一啲 statistics 我嘅，不過今日我知道時間唔係好夠，所以就冇攞出嚟同大家分享。咁佢話講翻琴晚場波，本身睇落咧就似四二三一，咁啊落場咧就似四一三二同埋三五二之間。誒、呃，我想講一講啦，其實而家啲陣式咧係越嚟越複雜嘅啦，我覺得都未必可以好容易用幾個 number 去形容嘅。不過咧就誒、呃、方便大家睇波啦，咁啊同埋咧都即係方便大家去研究都係一件好事。 咁咧佢就話 M K 同馬達咧多數都係公中位開始進行進攻策略，同埋佢兩個經常換位啊！攻誒、嗯，我琴日頭先都唔記得講，馬特同 M K 咧幾次換位都係有啲效果。M K 用個人能力盤波去做突破出波，而馬達咧亦都多謝公中位後上切入禁區進行咗攻門，成功暫時並存兩人。係啊，仲有一個添啊，M Q。跟住而家就話 M to the fourth，M to the fifth power，越嚟越多 M、啊、我哋。<laughs> <laughs> O.K. 跟住佢就一對二集，今場啊推得幾前，當逆位咁打，由馬迪拉後咧做防線嘅第一環節，防阻截對方成進攻，非常成功。咁啊，普巴咧今場係一個自由人身份，馬迪咧就少數都有推前助攻。咁咧佢啊馬迪上咗去咧就普巴會縮後，嗱呢個又係一個配搭嚟嘅。r u s s e l l 左邊完全爆晒啊巴誒 s a b e t i n i 啦，但指只入波，咁啊嗰球中柱都相當之靚啊，講真。

空位多咗，我哋自然就嚟料噶。咁咧，所以暫時咧就未睇到長季嘅弱項，又係同阿 Daniel 講嘅一樣啦。即係如果對死手咧，就未知點。咁、嗯、啊，好呢啲就係 YouTube 嗰邊嘅留言，就係話咧，阿 c h a n g 啊就話、啊、大花估錯，又話三比零四球先啱啊。咁我頭先都講啦，非常開心地估錯啊！呢、這個係以為三比零點二四比零，0, 非常開心。Mario 咧就話、是、啲反擊打得好，馬迪嘅中場咧果然有效率。對位斯行入第一球係精彩嘅，盧家古 keep 住個世到鬼尾。 希望啊，我都希望。誒、uh,，Milkman 就話好耐未試過睇波咁開心，瞓覺又瞓得安心咁樣樣嘅。好，咁咧就啊，<laughs> 好咁開始咧、啊呃，我就嗱咁啊睇下啦。嗱，其實而家咧今晚啊，將大把真係長戲嘅，真係唔好意思做咗成粒鐘。咁咧就誒，我就睇下咧，我會讀一下啲誒、呃、live 嘅留言嘅。咁咧亦都睇下有冇一兩位漫迷想 c a l l i n 入嚟。 咁所以咧，而家換咗換個畫面先，又、就、啊、是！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嗱，我而家就讀翻誒 live 嗰度嘅留言。咁咧就，如果有興趣打入嚟嘅話咧，就誒、呃、可以加入嚟啦嚇。咁啊，大巴咧都會喺度等大家嘅。咁啊，睇下點啦，唔緊要噶，冇都唔緊要嘅嚇。咁啊，我我我，但係誒，原來睇唔晒翻最前嗰啲嘅。哎呀，真係唔好意思啦，我睇到第一個就已經係阿 Joey 嘅。 就講話對唔同對手用唔同打法，咁啊 Kevin 就話昨天嘅馬迪咧統治咗成場波啊，咁啊哇 Bosco 呢邊 Hello，我嘅頭先見到 Hugo 啊，好多 Eric 都喺度，軒輕就話對住薩巴列特複製界爆硬佢啦，咁啊頭先啊另外去於歐咧就講咗加埋馬達咧就四個 M，跟住後尾我記得唔知 Kevin 邊個咧就話加埋馬迪啊，sorry 加埋馬阿連魯咪五個 M 咯，咁樣哇 M to the fifth power 咁就超勁啦～ 咁 a n s o n 就话 MVP，馬迪都唔記得底打係我詛咒咗一次噶啦，再詛多一次啦嘛，呵呵真係咁都唔記得咁啊。徐子業咧就講咪 Tommy，我諗佢意思係即係希望即係、就是、多啲機會放啊年青球員出嚟啦，咁樣係啦。原來 Eric 提我啊，加埋摩連奴 s t e p h e n Lee 就話咧國球戰術要改善一下啦，冇錯嘅呢、這個我同意。Victor 就估唔到馬迪好全面咁啊，係啊，真係估唔到啊，因為唔係我就驚佢走下波嘅之前，但係記住啦，真係。真 廿九岁嘅球员养住佢哋用，千祈唔好用晒佢。好，Victor，头先咧我见到佢仲问咗个问题，话曼联边个系苦子手？嗱，呢个留翻嚟，我嚟做讨论。今日唔讲住，今日唔讲住，吓、啊，迟啲某一日嘅讨论就会系呢、這个啦，Victor，好冇？诶、呃，呢样就话马迪而家做紧嘢，卡神之前做到，即系质，即系卡神以前做嘢。讲真啦，今场波嚟计咧，佢仲仲仲得好过卡神添，我觉得两个都即系叮当码头、啊。诶、呃，卢山前再逼抢，之前冇见过啊 s t 话。 Eric 都會係講呢樣嘢，誒路級嗰開始注意防守，其他人多啲空位，係啊，佢注意防守其中一樣嘢，但係佢現翻出嚟咧，跟住其他人插入去咧，呢、這個係好緊要嘅。我琴日見到，咁啊 s h e i Cole 就話成場波主攻得嚟又快又勁，全場跑動好足，冇波走位又有，再唔係主攻慢慢嚟，跟住突然變速，誒、呃、反而係全場走動，冇波走動又跑，搞到對面咧根本守唔到，冇力追波。 而家跟 k v i n 就而家更衣室一齊齊心，非常之好事。跟住啊，Cian 一 cock 就繼續講就話馬迪咧真係好唔錯，冇預計過打得咁好。摩魯 <laughs> 真係拎咗佢本説明書。<laughs> 我見到有幅圖咧，其實我自己睇波，琴日都見到嘅時候咧，阿、啊、摩尼奴咧同阿 l 利咧成日傾偈傾偈傾偈，唔知做乜鬼，傾咗好多偈。半場嘅時候同埋之後有網有有網民就笑啊話：，咦摩魯就同阿馬 l 利講啊，我有小豆本説明書啊。

佢揀拜利上上季今季幾 fit，所以兵人一定得，系啦。即係佢都信阿、啊、摩老嘅眼光，Ice Man 即係啊，尼特洛夫咧，一定係 O K。唔係我都真係啊！我尤其是勸尼特洛夫，如果佢真係有啲微言嘅話咧，千祈唔好等你嘅機會一定有。好啦，Kevin 最尾呢華留言咧，非常之正，Man of the Match，All of the m a n a l l for Man United，Manchester United, United、okay? good, good.。OK，Good，That's good。我我同意啊！今日全隊波基本上都打得好好。 亦都好开心。好啦，最后少少，我想讲少少嘢。我见到啲即系长嗰啲咧，漫迷开始都有啲都 drop 咗啦。诶，我想讲一样嘢咧，就系话咧，今年咧系世界杯年，每一位球员有心打嘅球员都一定系想争取正选、争取表现，因为想有国家队。OK，呢样嘢明嘅。但系诶，成、呃、日由于成队波都系咁啊，咁同埋咧，我哋咧其实有四线比赛，所以咧有足够嘅比赛去做轮换。 我喺今朝做呢个英超生教育嘅节目咧，我都同其他嘅朋友讲，我话我见到摩连奴咧今年真系有一个转变啦。我觉得亦都可能有少少主观愿望嘅，讲真，即系可能系错，可能睇错，可能估错。但系我觉得见到咩咧？摩连奴系要转变紧。嗱，一以往咧摩连奴成日嗰啲即系用用死嗰啲球员啊，永远都系一一个阵式啊嗰啲咧，我唔知大家信唔信啦。大巴就信，今年唔会噶啦，唔会只系得一个阵式俾大家睇到。 我都幾肯定咧，摩連奴係會幾肯定，基於唔同嘅對手咧，每場波做一啲針對性嘅誒、呃、策略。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好記得佢其中一場嗰啲季前熱身賽咧，佢提過一樣嘢。佢話我而家有足夠嘅進攻方面嘅球員，去做唔同嘅攻勢，去做唔同嘅策略。嗱、啊，呢樣嘢佢講嘅，我我好記得佢講嘅，其中一次幾招講。 非常佢讲呢一样嘢咧，我就相信佢真系会努力去揾出呢一样嘢。好啦，解答翻啲球员啊惊冇波踢嘅问题啦，例如马仔、马斯耶或者 l i n 林德洛，我好想同佢哋每一位球员讲。我亦都睇到另一个报道，就系啊访问啊夏奶奶，佢讲咗乜嘢咧？夏奶奶就话：我哋而家好今卓，今年队波好好好啊！点解咁讲咧？佢话：我 We have a very good score this year。点解咧？就系话。 我哋球队而家每一个，我哋有好好嘅 squad 啦，即系唔系一队波，唔系嗰十一个人，系成队波。佢话点解咧？因为每个位置都最少有两个人要去争呢个正选嘅位置。嗱，呢样嘢讲咗咩咧？大巴咧经过呢一样之后咧，就谂到咧就话，即系话咧队里边系有啲好正面嘅竞争嘅环境 create 咗出嚟，一啲 very positive 嘅 competitive edge。OK，咁呢个我觉得好紧要、啊。 因为大家明知道讲真，你打得曼联，你除咗某个别人士先有必然正选嘅啫。我讲真啦，而家呢一刻啊，你问我啊，十一个位都冇一个必然正选。你问大巴，讲真吓、啊，因为好明显，摩连奴今年要做嘅嘢咧，我亦都相信去做第一。头先讲对唔同嘅对手针对性嘅策略，咁变咗你系需要好多唔同类型嘅球员啊。无论进攻好防守好，你一定要需要好多唔同类型嘅球员去帮你手。O K，咁即系话咧。 只要你有你嘅独特性，摩佬总有机会用到你嘅。OK，第二样嘢，啊、呃，而家只系开季，总会有伤病，总会有停赛，系嘛？你唔装备好自己，到到摩佬话喂唔系啦，你要嚟嘅时候，你唔预备好，你咪惨搞，系嘛？所以咧，真系嘅各位球员，我唔知佢哋有冇听漫迷早晨啦。希望我哋有机会听到啲类似嘅，即系即系嘅嘅嘅言论啦。即系未必系我讲嘅，其他人可能都会同佢哋讲。 真系嘅，今年咧我哋四线波，我我知道系世界杯年，大家都想表现，但系一定系有机会出。只要你 keep 住俾到摩连奴睇你嘅长处嘅话咧，每一位球员都一定有佢嘅机会。啊，咁啊，只要你装备好自己得啦，千祈千祈唔好即系自暴自弃啦，或者去去诶、呃、做一啲诶 negative 嘅嘢啦，同埋最紧要装备好自己，机会一嚟嘅时候把握得好。 摩佬記得你，自然就會諗起你，係嘛？同埋真係嘅，我哋咁多錢嘅波咧，真係對好多唔同嘅嘢，唔同類型嘅對手，我都幾肯定，幾肯定每位球員咧都會有得到佢哋應有啊，值得嘅出場機會嘅。OK，咁啊、呃，大致上咧，哇，大巴今日真係我都自己估唔到，自己咁長氣講咗成一個鐘啦，已經足足。 咁啊，咁啊冇人加入嚟啦。咁、嗯、啊，大家万迷可能都系未好習慣，或者唔係好想開聲講啦。即係文字上高好啲咁樣樣。誒、啊，呢、这個冇問題嘅。咁、嗯、啊，好、嗯、多謝啦。今日咧有成三十幾位，我見到頭先曾經去過四字頭嘅萬迷喺度聽大巴，噏咗一個鐘。咁、嗯、啊，其實好開心嘅做咧，真係好開心啊，因為有大家即時嘅。 嘅 feedback 啦，feed back, 但係有時咧，即係大巴啲電腦咧就真係渣渣地，<laughs> 所以咧有時咧就可能會窒窒地玩冇聲。嗱，不過有個有個有樣嘢大家可以試嘅就係話，如果你譬如見到冇聲，但係見到大巴喺度喐嚟喐去咧，口喐喐嘅時候，但係冇聲咧，或者個畫面 freeze 咗嘅話咧，定咗嘅話咧，就真係誒、呃、出翻去再入翻嚟咧，好多時都得嘅。因為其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其實我都睇緊個 live 噶，因為我要睇翻你哋嘅 feedback 咧，我都要睇住個嗱，開俾你，我俾你睇，我有部手機咧。 喺度睇緊，我都睇緊個 live 噶。咁我有時咧，我都會窒噶。咁啊，但係咧問題就係話，誒、呃、我知道窒嘅時候咧，我就會即係褪翻出去啦。跟住之後咧，就再入翻嚟。咁咧多數都得嘅，除非係我呢邊有問題咧，咁就唔得啦呢樣嘢。但係如果係我呢邊冇問題，繼續去緊。譬如有其他漫迷幫手出聲話，誒誒誒聽到啊，我聽到啊，咁咧你就即刻要試啦，退咗出去，out 出咗去先，跟住入翻嚟。好。 咁啊，多谢大家。咁啊，喂，各最後最後真係講到一樣嘢咁大把嘅啫，各位。今日咧好開心啊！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帕大巴嗰個 page。今日有兩位漫迷咧報咗一啲關於一個係 reserve team，啱啱打完啦。另外咧就係、是、一個 U 十六啊，U 十六隊波咧，曼聯嘅 U 十六咧嚟咗香港啊，同我哋誒有啲交流。咁咧大家咧喺東網有得直播啊，咁啊大家留意翻帕大巴嗰個 page 啦。咁咧就～ 诶、呃，有嗰啲即系直播时间嘅，咁如果大家有兴趣啲年青球员啊，无无论系即系 U 十六啊或者其他咧，就请诶、呃、根据啲拎去帮手睇睇啦，咁样样，咁啊亦都多谢阿 Victor 同埋 Harold 咧帮我哋报呢两单料嘅。哎、hey,，Anson 好开心听到你讲今日比较顺啊！哎，Victor 话赢咗啊，Victor 报料话俾我哋听，我哋 r e s e r c h 天今日系诶迎接诶、呃，应该系主场对里斯特城啊，我哋赢咗，OK。听日会有多少少报道嘅，我已经吓揾咗帮手噶啦。啊 哦、oh,，Mitchell 入波一比零，OK。咁啊，听日会再讲多少少啦。咁啊，今日咧真系真系啦，够晒钟啦。我谂都希望大家都够晒皮啦吓。诶、啊，多谢收听。咁而家都仲有三十六位万迷听紧，但有一个系我自己嚟噶，可能因为 <laughs> 我都睇紧。好咁啊，真系拜拜啦，各位。明天再见，明日会可能会晏少少啊，因为今日做得嘢，明日可能会晏少少嘅。但系诶，万迷早晨，听日再见，拜拜。